好啦，我哋上一堂課咧就教咗大家咧點樣去編呢個刀路啦。咁啊，刀路編咗出嚟之後咧，我哋就要將個刀路咧導出嚟放到去即係個機床控制嘅電腦上面去讀取。咁佢可以讀取嘅代碼咧，其實叫 G 大碼，其實就係一連串嘅一個坐標點。咁我哋呢一個刀路咧點樣變成坐標點咧？我哋就需要一個步驟，就將呢個刀路咧就要導出嚟。咁我哋可以俯視圖啦，其實就存選呢一啲刀路咁樣存選另外咧刀路咁我哋輸出刀具路徑當然啦，你輸出之前咧如果你覺得啲刀具路徑需要調整嘅，你都可以睇一睇呢個刀具路徑嘅一個排序啦。好似我呢個排序咧，我第一步咧就係睇到一就係先界呢一個 pocket 二咧就係界呢個即係 pocket 中間呢一個即係呢一個粒位啦，跟住第三咧就係界呢一個山勢，我哋山就係界呢一個呢一啲優化嘅圖咁第四咧就係界呢一啲塵控五六即係如果你要調整嘅話，你可以排序嘅我而家冇問題啦，我將佢全部輸出導出輸出刀嘅路徑輸出刀嘅路徑咧，輸出係呢一個S4 demo 呢一度啦，咁我哋叫桌面版啦，桌面版同意OK 呢一度咧就比較特別啲嘅，咁喺呢個選項入面咧，第一個就係我哋每任何一個刀咧開始界嘅時候咧，會有一個原點嘅咁你可以揀一個特定點啦，就係呢度你可以揀呢個成個路徑嘅左下角，就係我哋喺機槍上面咧設呢個路徑左下角，呢個係原點。到時咧佢設咗呢個原點之後咧，就從呢個原點開始咧設成個刀路咁如果你可以揀正中間都可以咧自己去即係自己設定一個原點，從個原點開始咁樣咧呢個就根據嗰塊板嘅一個放置嘅一個位置去確定嘅。咁我哋可能暫時大家未有理解到呢一個位置嘅關係，咁我哋先用路徑嘅左下角咧去做咗呢個導出先。咁大家之後明白多一啲之後咧，就會知道點樣去設定啦咁我輸出刀嘅路徑都係啱啱提到嘅呢個桌面版然後同意然後咧特徵點咧就揀路徑左下角我哋確定咁大家見到咧其實呢一個細細嘅呢一個台面咧就要38條路徑嘅，其實都好多嘅對於電腦嚟講咧要做呢個38條路徑嘅一個刀路咧，都係需要一段嘅時間。咁我自己嘗試咧都應該有個半鐘度啦我哋同意同意咗之後咧，其實我哋就爭最後一步啦。其實刀具路徑已經喺呢度啦咁咧，因為我哋唔同嘅機床咧，對呢一個刀具路徑咧，其實有少少一個唔同嘅區別嘅所以咧我哋將佢轉化一下，轉化到我哋樓下嗰個機床咧 set 到嘅 G 大碼，咁咧用嘅就係呢一個我哋呢個呢個叫洛頓嘅轉換器用嘅時候咧，有啲同學咧就會發生可能係驗到佢係病毒嘅情況，你就閂一閂個防火牆啦，因為係呢個係我自己都用咗，都未必係病毒因為佢喺一個 ESC 文檔咧，好多時候電腦就會話佢係病毒啦，或者如果有問題就係揾我啦。咁喺呢個我裝咗之後咧，咁就係呢一度打開打開之後咧，就會有一個洛頓轉換器嘅一個咁一個界面出嚟啦。咁呢一個換鋼速度咧、切削速度咧，我哋喺機床嗰度都可以調嘅。咁暫時喺呢度咧就可以唔使理佢個安全高度咧係5mm 同埋2mm。咁你可以切高啲啦，可以10mm咁因為我哋係一塊平板，基本上周邊咧係冇其他揼起嘅一啲螺釘或者一啲夾具嘅，所以咧5mm係相對嚟講係安全嘅咁設定得太高咧，佢每次又升到10mm 再落嚟咧，好浪費時間所以我哋5mm OK 啦。然後咧呢度瀏覽就瀏覽翻我哋啱啱做到嘅一個刀具路徑呢一度然後咧下面高級參數咧，你可以唔使揀佢，文件尾咧都唔要咁緊湊模式呢啲第四作加工又冇我哋轉換OK 啦。
咁我就完成咗咯喎，轉換完咗之後，我哋睇翻我哋啱啱轉換出嚟個桌面版嘅一個 N4 嘅程式咧，我哋可以雙擊打開佢。咁一見到入邊咧，其實係一堆嘅豬大碼嚟㗎。可以睇一睇啊。豬大碼就係咧話俾你知個刀咧，一開始咧佢要行到去49000呢個點，Y 係呢個坐標，Z 咧係要提高到5mm呢個坐標5mm 就係啱我哋設嘅安全高度啦。然後咧個刀嘅轉速係 F1000就係呢個係每分鐘1000轉然後咧唔係每分鐘1000轉，唔係每次呢個係進級速度係1000嘅。但當然呢個進級速度我哋可以喺基礎度再調嘅。然後咧下面咧就係一啲各種各樣嘅位置啦。其實所謂嘅豬大碼就係話俾個刀知道究竟行到邊個位置，佢行到個位置咧，如果係旋轉緊嘅話，其實就切咗嗰架木啦。就係咁樣嘅。其實 CNC 咧就係原理上面咁簡單。第一句話我哋刪除嘅，因為第一句話我唔識中文嘅咁我刪除好，我哋保存一下。咁成個刀路圖咧已經完成咗啦。咁大家就可以係將呢個刀路攞去下面咧，我哋機床上面咧去界啦。咁就